園翻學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如果老師企定咧，佢望得好啲嘅。但係如果老師喐嘅時候咧，佢有時咧就唔會跟就 miss 咗好多佢上堂學習嘅嘢。咁所以佢 eye tracing 咧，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嚟嘅嚇。一個溝通嘅節奏一個好重要嘅一環。好 ，Tia 問下先。波波，你要唔要啊？波波，要唔要啊？我唔做佢，唔做簡單好啦，咁望住啦噃，波波就嚟知啦，咁你可以數，簡單數，可能佢3下，你睇翻自己細路仔每個嗰個專注力咧，開始唔同，可能3下先。我望住啦噃，依然眼望住喎，就嚟㗎啦，2、3，哇！呢個波點解攞咗我哋大會嗰個形狀係我講嘅得嘅。好，落嚟再嚟，你要望住啦，波波就嚟搬落嚟啦，1、2、3，手準備，係喎，3，哇！咁佢攞咗個波之後咧，你記住但係喎，眼仔望得好叻咧，個眼仔望住喎，你要講呢一句，因為咧佢憑呢一句咧，第日佢會眼仔望住佢知道發生咩事喎，呢個重要。好，咁我哋完成埋佢攞咗波波之後點先？咁就攞咗波波，我哋擺。咁咧第一咧，呢個字型咧，佢 B 音嘅字咧比較掌握得快啊，即係合嘴呢個字啫，所以擺啊波啊比啊，呢啲佢會好快就會 get 到。咁啊